係要維護最大多數人嘅最大利益，但係我哋係少數嘅，我哋香港呢個主流社會絕對係少數嚟嘅，但係我哋維護嘅係大多數人嘅利益。有啲人行過覺得我哋好戇居啦，我而家成日周街去講嘅，我有去天水圍，有去屯門，有去觀塘，有秀茂坪，日日咁樣落街講。有啲人覺得我哋好戇居，我話俾你聽，戇居嘅係你哋，唔係我。做呢啲嘢一定係好寂寞嘅，但係如果你不知不覺以為日子就咁樣過，咁啊終有一日你啲仔女就凄涼啦，各位。你而家問下啲後生仔，佢揾幾多錢一個月？你問下啲後生仔，佢對個前途有冇願景？你問下佢哋，冇嘅，各位，係冇嘅。香港將來嘅社會變成點咧？而家仲有17,000蚊、18,000蚊一尺嘅樓，你就買唔起㗎啦。邊個買得起舉手啦？你就買唔起㗎。呢啲樓嚟香港買貴樓，頂住個樓市。香港嘅窮人翻大陸住，你都有今日啦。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轉舵，你香港威得耐啦。而家輪到我哋大陸威啦。但係各位，大陸有13億人口，我哋嘅祖國嘅國民所得平均 GDP 係1000蚊美金一年，我哋香港係24,000蚊美金，1000蚊美金一年啊！你喺香港可以過生活啊？請問大陸任何嘅經濟發展，只要佢除13億係一個小數，有咩風吹草動，稍為有少少做數乘13億係一個好大嘅數目。所以而家大家睇到大陸嗰個經濟不斷向雙位數字咁樣發展成長。但係香港就一路咁樣萎縮，所以我哋希望要有一個真正由香港人選出嚟嘅政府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夠去參加12月9號喺遮打花園集合，3點鐘喺遮打花園集合。